hello。我哋係8個出發去跑馬地。今日我數着了不過嘅點點嘅路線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今日我喺香港體驗咗啦買菜嘅過程，好開心。我今日覺得好攰，但係我學習到咗咁多嘅廣東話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今日我覺得好開心啦，因為可以同大家一齊喺北角行下。今日我同佢去買餸，我覺得佢好有勇氣去講廣東話，我覺得佢好叻。今日我學咗粵語，感覺好尷尬。今日我覺得好攰，但係好開心。今日我終於敢同其他人講廣東話，我好開心。去